咁最後咧就去到 Part C 咧，就需要我哋計翻個 closing inventory in unit as at 31st December 2024嘅。咁應該咧就係問緊個 closing inventory 啦。咁因為12月1號2024開張嘅12月發生咗唔同嘅事幹咧，咁究竟去到尾嘅時候剩翻幾多件貨咧？咁換句話說，你一定要了解啲貨物嘅出入啦。咁咧呢度嚟講咧，就 Part A 咧應該都幫到手嘅，因為 Part A 咧就講過咧，其實咧我哋就出咗啲貨咧，就出咗80件俾 David 啦，出咗57件咧就俾阿 Peter 嘅。咁但係入貨嘅情況係點咧？剩翻幾多件貨咧？咁可能我哋就要再需要去揾資料。咁咧，而題目咧就 by the way 咧都講得好清晰嘅。如果你咧睇埋其他資訊咧，其實就冇得抵賴嘅。有啲同學咧可能就話會唔會仲有其他銷售啊，或者仲有其他資料係冇講清楚啊 miss 咗啊，咁就絕對唔會嘅。咁所以咧銷售就梗㗎啦。咁但係反而咧入貨咧可能真係要了解多啲。咁咧如果你記得嘅話咧，因為咧佢話所有嘅入貨咧都係 on a cash basis 嘅。買貨嘅時候咧，入貨嘅時候全部都係即時找數。咁而咧，呢度咧，你睇翻題目資料咧，應該咧就係咧，有曾經做過12月2號咧就有 purchases 4000，同埋12月7號咧就係 purchases 8250嘅。咁所以咧，根據晒題目咧，我估咧就應該係得呢兩筆嘅 purchases 嘅啫。咁雖然你可能都可以拗啦，係啦，即係譬如 point 2啫就講得好清楚，就話得兩個 sales transaction，咁會唔會 purchases 佢冇講，會唔會仲有其他咧？咁但係我覺得真係唔好再去揾石頭揼自己隻腳啦。咁所以咧呢度我哋見到兩筆嘅 purchases 啦，咁但係呢度係銀碼嚟嘅，咁所以我哋究竟幾多件咧？咁我哋應該咧就唔難嘅，因為佢就話12月2號咧，咁其實咧就係40蚊件入貨價。或者咧，12月7號咧，其實個來貨價就係55蚊件，咁所以咧好容易咧，其實就係揾到咧，就係12月2號咧，你做翻個除數咧，咁就應該係100件啦，同埋咧12月7號咧就係150件嘅，喺12月2號同埋12月7號。咁但係咧，原來去到 point 5咧，就講到咧喺12月19號咧，原來咧就係退咗貨喎。原來我哋公司咧就退翻啲貨咧俾供應商嘅。咁咧就係因為咧，原來12月7號係啦，12月7號咧喺呢個8250咧呢一批貨入邊咧，應該有一啲可能麻麻地啦啲貨，咁我哋就退翻俾供應商。咁但係退咗幾多咧？咁呢個就係問題啦。咁因為咧，佢話退咗 some damaged goods 就唔係退晒，咁所以咧就唔係退晒咁多貨，咁所以咧我哋可能真係要諗真啲，究竟退咗幾多貨啊吓？咁呢度嚟講咧，咁其實都有一啲 tips 嘅，因為佢話咧即時收到一個支票嘅退款㗎喎，咁所以如果即時收到支票退款咧，應該咧就係講緊咧呢筆錢啦。應該就係咧呢個385咧，銀行收到呢個385咧，你見到係同 return outward 有關啦，退翻貨俾供應商，咁啲貨離開我哋公司去翻供應商嗰度，咁所以呢個係 return outward。佢話咧呢個385就係同 return outward 就有關啦，咁同埋12月19號啦，咁所以咧就絕對係 point 5講嗰樣嘢咯。咁所以咧呢度銀碼咧就係385咁多錢。退貨，咁但係究竟退咗幾多件貨？因為我哋要計件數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咧都係嗰句啦。咁你做翻個除法啦，因為12月7號咧，咁應該個來貨價係55蚊件，咁所以退貨嘅時候當然都係跟翻呢個價錢去退啦。咁所以咧其實就退咗7件貨嘅。咁如果係咁咧，就應該揾得到究竟剩翻幾多件貨啦。咁咧12月31號咧，應該咧就係剩翻106件貨嘅。咁點樣計咧？就係因為入貨咧，我哋就入咗100件啦，入咗150件啦。咁但係咧就退咗7件啦。咁所以記得減7。咁另外咧就係咧 Part A 嗰度咧，我哋就話銷售咗賣出咗咧，出咗貨80件同埋出咗貨57件嘅。咁所以最後咧，其實你就應該計得到就係106件啦。咁除咗個件數之外咧，另外咧 Part C 咧都問埋咧個 weighted average cost per unit of closing inventory 嘅。咁你知道剩翻106件貨啦，咁但係我想問個加權平均價就住每一件貨係幾多咧？咁呢個就係 Part 2要揾嘅嘢。weighted average cost per unit of closing inventory。
咁咧呢度咧其實就係就係題目都講得好清楚，呢間公司係用 weighted average cost method 啦，咁同埋 syllabus 咧其實都係教嚟教去都係得呢個方法嘅啫。咁點解會講到呢個方法咩係 weighted average cost method 啊？同乜嘢有關咧？咁就係源於咧，就係因為有陣時咧的而且確就係好似而家嘅情況啦。原來咧有陣時入貨咧就係40蚊件。係啦，有陣時入貨咧就55蚊件，原來咧個貨物成本咧可能隨住咧唔同嘅經濟環境或者唔同嘅供應商佢一啲嘅定價嘅策略，咁可能真係有個唔同嘅喎。咁所以究竟嗰個 closing inventory 嗰個成本究竟係幾多咧？咁究竟 closing inventory 嗰個價格係幾多咧？咁其實就要去計一計咯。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應該成個 syllabus 都係淨係學咗 weighted average cost method 嘅啫。咁所以咧呢度咧，頭先講啦，個來貨價又可以40蚊，又可以55蚊，又可以40蚊，又可以55蚊，究竟係邊個好啊？咁我哋就做個加權平均法。咁所以咧，一係就40蚊，一係就55蚊成本。咁究竟係幾多好咧？咁就做個加權平均。咁點樣加權咧？咁因為咧，40蚊呢個成本價嘅貨咧，就應該係頭先講過就係100件嘅，咁所以咧有100件嘅貨咧就係40蚊成本價，咁而另外咧55蚊件成本價嘅貨咧，咁其實就係有150減7，記住咧我哋12月19去做咗個退貨嘅，就住呢一批貨，咁所以咧55蚊件成本價嘅貨咧就有咁多件150減7，咁我哋就加埋佢啦，咁就做翻個加權平均，咁所以咧就除翻開有幾多件呢啲咁嘅貨啦，咁所以咧就除翻100加150減7，咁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加權平均法啦。咁如果係咁咧，你應該計到咧，咁就應該咧個weighted average cost per unit 咧就係48.83蚊一件嘅。咁所以你見得到咧，應該咧就平均啦，即係40蚊又可能有，55蚊又可能有，咁但係咧應該咧輕輕咧55蚊件咧嗰個機會咧就大少少，因為咧就你見得到係有多少少呢類嘅貨嘅，咁所以你見得到個數咧加權平均完咧就會偏咗多少少去55蚊嗰入邊啦。咁其實正確嚟講就係48.83，咁記得咧跟翻題目咧 correct to 2 decimal places 咧，咁就完成咗個答案嘅啦。